大家好啊！今日同你睇下嘅係呢支都幾舊嘅 zoom lens，係Panasonic Lumix 出嘅 zoom lens，係 Pancake zoom。咁佢係好薄嘅，佢嘅 focus 係12至32。咁呢支鏡就冇手動嘅環嘅，所以唔可以手動，淨係得只有可以自動對焦。咁佢嘅濾鏡呢就係37個 mm， 咁37都好細嘅，但係你都好易揾到嘅啫，或者你上網買啊，咁都買到37個 mm 嘅。咁如果你拆咗佢，仲更加扁啦呢支鏡。咁我一陣間就會擺一支普通嘅單鏡鏡嚟到嘅比較一下嘅。咁呢支鏡呢就收埋咗嘅，如果你要用嗰陣時呢，就要擰開佢。擰開佢呢，佢就會伸長咗，咁你先至可以用到嘅。12至32 zoom 出嚟呢，就其實個體積係差唔多嘅啫。我一陣間擺落個機嗰度俾大家睇下啦，擺翻個濾鏡落去，都係兩個長咗係2個 mm 咁長嘅啫。咁要吸埋個鏡咁擺埋咧，就非常之細。但係咧，佢係用塑膠做，但係佢就好實淨嘅。佢有金屬嘅接環，就唔係話好似14至42嗰支咁，係用塑膠嘅接環。塑膠都唔會咁易爛嘅，但係就感覺上就好似實淨啲啦。而家我擺一支 Sigma 嘅52.8嘅微距鏡，咁你睇得出佢實在好扁啦，即係大概可以做到一支，可以做到3支鏡咁滯。咁因為呢支微距鏡咧，咁佢就會再突出嚟，再突多啲。咁如果你 zoom 埋去咁長咧，就一個焦距，但係呢支鏡就好，真係好棒，去旅行又好啱。尤其是如果你用一個細嘅機身，咁我呢個舊機身咧就係GF2啦，GF2。咁如果你可以揾到個 GX1 咧就更加好啦，但係 GX1 因為又唔出啦，如果二手價咧都買到非常之貴啊，因為佢仲細過 GF2。GF2 係舊啲，但係影相咧，如果你喺街拍咁樣咧，就其實已經夠晒噶啦。你可以睇得出佢實在都真係好薄啊！可以，如果你個衫袋大啲，或者你個大少少嘅袋咧，都可以擺得落。咁要你一開掣嗰時咧，佢就叫你另個鏡突出嚟嘅，如果唔係你就影唔到噶啦。咁而家咧就開咗佢啦，咁你就影到。咁你影完之後，咁咧就即係閂翻個鏡啦，閂翻個鏡就好易，即係收藏就好易。咁不如我俾大家睇下用呢支鏡影出嚟嘅相，睇下點啦。